Hello，今日再同大家分享而家全城 hit 爆呢個 Maskinic 呢一個提拉神仙棒啊！冇錯，我已經飛到去韓國首爾，親自為大家體驗下呢支神仙棒有幾咁強勁。呢支全新嘅，我都開過嚟睇。首先佢個設計咧係幾得意嘅。咁咧，首先同大家介紹下佢形狀先。佢好似一個刮痧棒咁樣嘅。佢個睇先，佢嘅包裝出邊都有介紹嘅。佢有分 A 點、B 點、C 點，咁教大家揸住嗰陣時用邊個方向去提拉嘅。咁佢嘅包裝咧，第一個蓋啦，佢仲有一個蓋嘅，所以大家留意喎，要開埋呢個蓋先扭到出嚟嘅喎。跟住佢底部咧，仲有一個好似螺旋咁樣，我哋要扭佢出嚟嘅，一定要扭啱方向，因為我都成日扭錯咗方向。就出唔到嚟噶啦。咁其實佢喺晒呢個心裏邊噶，你扭啱佢就會向上出嚟噶啦。我都慢慢扭。好啦，大約1mm 度啦，咁足夠我哋去提拉半邊面，跟住之後再推多1mm去提拉另外一邊面就得噶啦。咁我哋一齊感受下，記得係 A、B、C 點咁揸，跟住我哋感受下咯喎。好啦，由下巴開始，輕輕。去到一個點咧，就定一定佢。第二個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。我覺得佢嘅設計可能都係仿效呢一個埋線啊，咁去提拉收緊嘅。做埋額頭先。首先佢設計好好揸手啦。拉完一邊面之後咧，其實仲有足夠可以拉埋另外一邊嘅，所以少少夠㗎啦。做完之後嘅感覺就係覺得好似搽咗緊緻精華，跟住佢而家乾緊，少少掹少少黏就唔黏嘅，亦都有啲樂評咧就話咩黐粒粒啊冇效，咁我又一啲都唔黐粒粒咯，好爽㗎。唔黐粒粒嘅，但係淨係覺得好似乾緊，啲皮膚係緊緻緊咁樣。至於你問我個功效就，首先視頻嗰度由一個60歲嘅皮紋拉到可以30歲咧，我就覺得第一我試唔到俾大家睇啦，因為我冇60歲嘅紋路啦，咁所以我只可以用自己嘅評分，我就覺得200零蚊一支咁有設計嘅提拉精華棒。俾自己試下開心下，俾個希望啊嘛。咁同埋最緊要咧，令多啲人咧識得知道咧，一定要保養。夜晚我哋一定要做足夠嘅保養皮膚先可以靚嘅。勤護理、勤護膚一定有功效嘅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問我呢支棒咧，佢嘅設計同埋概念咧已經有100分㗎。至於佢個成分功效有幾強，就真係因人而異啦。而我自己覺得我做完之後咧，明顯咧眼紋呢啲位咧係真係緊緻咗、淡咗嘅。虎紋。俾大家睇下，我呢邊本身係深啲嘅，但係而家做完之後，我覺得係淺咗。同埋睇唔睇到呢邊面係即係緊緻啲咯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唔係好鬆弛嗰啲啊嘛，所以冇咁大嘅明顯分別嘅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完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我呢個係幫到大家去分享嘅，知道呢個產品用咗之後咩效果。咁有啲咩再有嘢要分享嘅話咧，再同大家見面。因為我喺韓國呢邊咧都仲要返半永久嘅進修堂，所以答問題嗰時可能會比較耐啲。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